記得以前阿仔啊，成日都要去睇電影㗎，一唔去睇咧就會扭計，媽媽，我哋今日要去睇戲。所以每個星期都有個電影日。不過而家阿仔大個咗，要返工就好難約咯。好彩而家喺屋企都可以睇電影啫。做乜嘢啊？哇！做乜要扣我錢嘅？乜唔係阿仔搞咩？哎呀，死啦！阿媽，翻嚟啦！千幾人啦！阿仔啊，翻嚟就好，你快啲過嚟幫我睇下，你睇呢度。哦，冇事冇事，唔使驚。嗯，而家啲騙徒咧會假借影音串流平台嘅名義，聲稱你已經續約，然後啊，如果你撳埋佢提供俾你呢條 link 咧，佢唔只會呃你個人資料啊，仲有呃錢添㗎。哎呀，好在我冇撳咋，好在你翻得切嚟啊，唔係差啲撳埋落去啊。好在你都醒目，撳咗我救唔翻啊！細個嗰陣咧，你就帶我去睇唔同嘅戲，依家到我大個啦，就梗係我陪翻你啦。呢套啱唔啱啊？嗯，都係阿媽同我一齊睇先至最好睇。呢套好笑嘅呢個。